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哋 M1 DSE Daily Question 嘅系列啦。咁今日為大家帶嚟嘅題目相當精彩啊，就係一條 Calculus 嘅題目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嚟睇下 Part A 應該點樣做咯。咁佢 Part A 咧就話 Does f(x) attains its maximum at x 等於零？OK， 咁我哋要做嘅咧就我哋要做個 first derivative test 啦。咁我哋咧就會畫個表出嚟咧，去提醒自己應該點做嘅。OK， 咁如果出到呢個表咧係出到正零負嘅話咧，咁 f(x) 就當然會 attains its maximum at x 等於零啦。OK， 咁我哋要做嘅咧就係塞翻零入去 D 一次呢一條式度啦，跟住睇下咧佢究竟出唔出到零出嚟咧？但係咧好唔好彩咧？你應該係計到咧佢係出到3出嚟嘅，而唔係出到0出嚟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直接答 no， 佢就唔會 attains its maximum at x 等於0。咁樣咧 Part A 咧就做完啦，相當簡單，得1分嘅啫。大家要快而準咁樣去攞到呢1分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就嚟睇下 Part B 應該點樣去處理啦。咁佢就話咧 f(x) 係會 pass through 佢個 origin 啦，而你就要揾翻 f(x) 原本嗰條式出嚟。咁點揾啊？我哋當然就係 in 翻 D 咗一次呢一條式咧，去揾翻原本嗰條式應該係啲咩啦。咁如果你就咁 in 嘅話咧，應該係唔可以好直接咁樣去 in 到出嚟嘅。咁點算啊？我哋就當然要用 U substitution 嘅形式去做啦。咁我會 let U 等於啲咩咧？就係會 let U 等於 x 加1嘅。咁如果大家真係冇乜頭緒啊，唔知應該要 let 啲 U 等於啲咩嘅話咧，我就建議大家點都試一試，睇下 U 可唔可以等於嗰個分母先。如果唔得嘅話咧，我哋就要再睇下有冇其他辦法可以去處理得到噶啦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咧就記得啦，將呢個 x 咧係要轉翻做 U 減1。因為你而家咧係成條式都係要 integrate， 係 based on 佢嘅 subject 係 U 咁樣去 in 嘅。OK， 咁跟住咧你 in 完出嚟咧，就應該係可以出到6 natural log U 啦，減3 U 再加 C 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大家記住啊，塞翻 x 加1入去呢個 U 入邊，因為你呢個 U 咧即係 substitute 咗呢個 x 加1嘅啫。OK， 咁如果你唔寫呢一步嘅話咧，就應該係會冇咗1分嘅過程分嘅。OK， 咁跟住咧，我哋咧亦都要處理埋個 C 喎，因為呢個 constant 咧，你亦都係唔知存唔存在嘅。OK， 咁我哋要點樣去揾翻個 constant 啊？我哋咧就要塞翻個 x 等於0啦入去，而去左邊咧就會等於翻0，即係個 y value 咧係會等於翻0嘅。咁你應該咧就會計到個 C 咧係等於3嘅。咁所以最後咧，你應該就會出到 f(x) 呢一條式咧係等於6 natural log x 加1減3x 嘅。好，咁希望幫到大家啦。